我哋大家好，我係 Isabel，我係素人培育發展協會嘅成員。今日咧，我哋好開心啦，邀請到我哋嘉賓就係我身邊嘅嚟咗屋企啦，就係 Vicky Lo。咁好多人咧都好熟悉佢嘅面孔啦，因為咧點解咧？因為咧而家好多人去學綠色積木啊，咁咧一諗起 Vicky 咧，可能就已經諗起咗綠色積木啊。咁所以咧 Vicky 咧本身咧就係一個好專業嘅培訓師啦、培訓導師啦，咁同埋咧佢係好注重個人成長方面啦。佢嘅學生有家長啦，有小朋友啦，有大人，有唔同嘅專業人員添啊！我聽聞80歲，係啦，我哋唔分年齡、唔分國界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一齊咧邀請到阿 Vicky 翻嚟啊，就係大家唔知道佢一面原來即係可能未咁熟悉啦。原來佢對非暴力溝通都好有研究嘅。咁我哋咧就邀請阿 Vicky 先簡單介紹，同大家個 hi 先啦。Hello，大家好。咁今日好開心啦。咁 Isabel 就邀請我哋同佢一齊直播，咁就大家一齊去討論下、分享下究竟非暴力溝通，喂，你覺得佢係咩嚟㗎？你點樣用㗎？甚至乎可能大家一陣間喺直播嘅過程當中，你哋都可以留言問問題。咁如果我識得嘅，我都會盡量去分享咯。係啊。我咧啦，培訓導師啦，咁同埋咧佢係好注重。咁咧，我哋就之前咧已經有幾集去分享過我哋嘅非暴力溝通啦，包括我哋嘅 MVC 嘅來源啦，即係非暴力溝通嘅來源啦，同埋我哋有4個要素嘅。咁我哋講過觀察啦、感受啦、需要啦，同埋今日我哋希望喺阿 Vicky 分享之中都帶到俾大家一個要素咧，就係請求。咁但係喺開始之前咧，我都想聽下我好八卦、好好奇，我哋永遠要帶住好奇心啊！非暴力溝通教我哋。阿 Vicky 你點樣去認識非暴力溝通 MVC 呢一樣嘢咧？即係我同你溝通其實好短嘅，我哋認識都好短嘅，但係就係因為 MVC 連結咗啊！你又點解會咁相信 MVC 咧？咁其實咧好特別嘅，就係因為咧我本身喺舊年咧，我就突然之間對有一個 topic 咧係非常之有興趣嘅，咁就係同理心啦 ，empathy。咁然之後咧，我又認識咗一位醫生朋友咧，佢又好中意睇書，我又好中意睇書。咁然之後咧，我就同佢講話，喂，我最近睇緊一本書關於同理心嘅，好正嘅，想同你分享下。跟住然之後佢就話，喂，我最近都睇緊一本書，好正嘅，佢叫非暴力溝通啊，我又想同你分享下。咁嗰陣時咧，我就話，喂，咁不如就網上面做個讀書會啦，兩位咧，我本身。咁然之後咧，佢就同我去講 MVC 呢本書，咁我就係第一次接觸到，即係舊年我就第一次接觸到呢一個盧森堡博士啦，同非暴力溝通嘅。咁但係喺同呢一位醫生朋友交流嘅過程當中咧，就首先第一，我俾佢感動咗嘅，因為喺佢分享嘅過程當中咧，佢令到我相信咗 MVC 啦已經。咁但係我依然都係有少少即係懷疑嘅，我就話有冇咁勁 MVC 咁樣，咁所以就係因為咁樣嘅關係咧，我就去買咗 MVC 呢本書嚟睇。咁當我睇咗呢本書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哇，我終於知道點解我嘅醫生朋友咁相信即係非暴力溝通呢一個即係概念啦，同埋點解佢可以講到流晒眼淚咁樣啦。咁然之後，當我因為咁啱線咧，就係我研究緊同理心，然之後我又睇咗非暴力溝通呢本書。咁我就發現，喂，原來同理心同非暴力溝通，佢哋係 crossover 嘅，即係同理心其實就係非暴力溝通嘅嗰個基本。即係話，如果你個人本身就唔認識咩叫同理心嘅話，其實就某程度上你都好難將非暴力溝通咧發揮喺自己身上，或者發揮喺你同人嘅溝通當中咯。係啦，咁呢個其實就係我認識非暴力溝通嘅故事啦。咁就好多謝我個醫生朋友啦，因為佢介紹咗非暴力溝通俾我，咁我覺得非暴力溝通都令到我嘅人生有好多好多唔一樣嘅改變嘅。係啦，我都覺得係啊！喺 MVC 嘅認識非暴力溝通呢個過程之中，之前我都分享過好多，其實係好多緣分同埋機遇裏面咧，係締造咗一種唔同嘅連結。就算今日我認識阿 Vicky 咧，都係一種好奇妙嘅一種連結。所以我係好認同咧，MVC 其實真係一種力量啦。咁 MVC 裏面咧，即係我哋都係講緊非暴力溝通啦，我哋簡稱 MVC 啦。咁對我嚟講咧，過去我分享嘅就係我都會
學識點樣善待自己啦，去同理自己啦。咁Vicky，你喺 MVC 裏面，你又覺得你有啲咩得着咧？即係你除咗相信佢之外，對有咩影響？係啦，對你自己有啲咩影響，令到你更加去推動呢一樣嘢咧？咁首先就講下，當我發現咗非暴力溝通呢本書嘅時候，咁再加上我同一時間咧都係即係痴迷或者迷戀於同理心呢一個課題嘅。咁嗰陣時咧，我就突然之間覺得唔得，我要將呢兩樣咁正嘅嘢咧，要去同全世界分享。於是乎咧，我就用咗2個月嘅時間咧，就將非暴力溝通同埋同理心呢兩個課題咧，去即係結合埋一齊，就變咗一個 one day 嘅課程。咁嗰陣時咧，就透過一個朋友啦，咁佢亦都好相信我，亦都好相信非暴力溝通啦。咁然之後咧，佢就邀請咗16個朋友仔咧，咁就去上咗我一個 full day 嘅堂。咁然之後上完嗰日 full day 嘅堂之後咧，其實就令到我更加覺得呢一樣嘢係要令到更加多嘅人認識咯。即係譬如舉個例子啦，因為今日做嘅呢一個 live 咧，我都抄翻咧嗰日上完堂嘅嗰16個朋友仔嘅佢某一啲嘅 feedback 啦。譬如嗰陣時我讀一讀個幾個俾你聽。好啊。係啊，咁佢話好感動啊，知道原來肯定同埋感激係咁重要噶，可以改變人嘅一生。因為其實咧，非暴力溝通咧，唔單止係用喺溝通上面嘅，亦都係可以用非暴力溝通去表達你對人嘅感激嘅。係啦，咁其實當人覺得自己被認同嘅時候咧，嗰個係一個好大好大嘅能量啦、動力啦，去令到佢做得更好，或者變成一個更好嘅自己。咁所以嗰刻佢覺得好正，因為喺嗰個課堂入邊咧，我係挑戰佢哋，你呢刻敢唔敢寫一個真實嘅 message 去感激你身邊嘅一個人，然之後呢一刻 send 俾佢。無論你係 WeChat send 俾佢，email send 俾佢，咁嗰刻咧，其實佢哋 send 咗呢啲 message 出去嘅時候咧，翻嚟嘅反應咧，全部都係非常之正面嘅。因為我哋講非暴力溝通，最主要就係話，如果你用暴力性溝通嘅話咧，你得到嘅結果一定係人哋嘅抗拒啦、反彈啦，甚至乎係消極啦。甚至乎係同你產生一個對立嘅狀態。對立係啊。係啦，咁但係非暴力溝通就係會令到人哋相對嚟講會較積極，佢想聽你講嘢，或者比較積極嘅回應你，甚至乎係 yes 咁樣嘅答案嘅。咁所以其實嗰刻我就覺得哇好正啊，因為16個人16個人都即刻 send 呢個 message 出去。有啲人係 send 俾好震撼喎呢個。係啊。有啲人係 send 俾自己嘅媽咪啦，有啲人係 send 俾自己個女啦，有啲人係 send 俾自己嘅老婆啦，咁有啲人係 send 翻俾自己嘅即係長輩啊、婆婆啊、爺爺啊咁樣啦。咁其實有啲朋友仔仲正嘅就係佢話我琴晚即係先至同我個女冷戰嚟，咁但係當我 send 個 message 出去嘅時候咧，佢就已經俾翻一個積極嘅回應我咯。咁所以其實嗰日嘅即係做咗 full day 嘅 workshop 之後，我就發現其實原來好多朋友都未必認識。即係溝通係咁樣嘅一回事。原來我平時所謂嘅溝通，原來唔係真係溝通緊。又或者係怪唔知平時我老婆唔中意同我講嘢，或者係我啲同事唔聽我講嘢。即係佢上完嗰個堂嘅時候，佢就 realize 有好多嘅即係自我認識啦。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即係點解我會相信即係非暴力溝通咧？係因為佢喺我身上都即係令到我發生咗好多嘅奇蹟。我都想聽下。係啦，我頭先講話，我用2個月嘅時間去砌嗰個非暴力溝通嗰個content 先至去做嗰個 workshop 噶嘛。所以咧，首當其衝嘅受害者或者受益者咧，除咗我自己之外咧，就係我老公啦。係啦，咁因為咧喺我砌緊嗰個即係1日嘅工作坊嘅時候咧，我每砌一樣嘢，咁我都要試下，喂，我究竟咁樣諗或者咁樣講，甚至乎我咁樣去 test 人。咁人嘅反應，因為佢係我第一個即係上嗰堂嘅。咁然之後喺嗰2個月內裏邊咧，其實佢係已經被成功洗腦嘅，即係佢係第一個。嗱，呢個唔係 MVC 嘅初衷啊，不過達到嗰個目的。冇錯。咁所以好正啦，因為咧其實佢喺我哋平時傾緊偈嘅時候咧，跟住佢就有時可能我都會暴力溝通咗嘅，跟住咧佢就好搞笑嘅，佢就會話我啦。嗱，你又喺度暴力性溝通緊我啦，跟住我哋老公好似一個智者喎，智者嚟嘅喎。咁然之後我就話 OK， 多謝你提醒我啊，咁我而家嘗試下非暴力溝通先咁樣啦。咁然之後其實喺最近啦，我同我老公啦，其實都有一件事咧，其實都幾嚴重嘅，即係如果我唔識非暴力溝通，我可以 guarantee 我哋2個關係可能會有一道好大嘅裂痕都唔掂。係啦，但係
因為非暴力溝通啦，咁我就同自己講，雖然我嗰刻好嬲，跟住我就同自己講，我要用非暴力溝通去解決呢件事。咁於是乎咧，我就同我老公講話你俾時間，好有決心啊！係啦，俾時間我冷靜下，我需要1晚嘅時間咧，即係大家都唔好講嘢。然之後透過嗰1晚嘅時間咧，我瘋狂做嘅係咩咧？我瘋狂做嘅就係要問自己嘅感受啦，然之後究竟我真實嘅需要係啲乜嘢？因為其實我哋講非暴力溝通就係話，只要你能夠解決到你嘅需要，有嘅所有嘅感受或者情緒就會冇咗啦。咁所以我係好努力咁樣透過即係1晚嘅時間咧去諗，究竟我需要係啲乜嘢？究竟對方做啲乜嘢，我就會滿足到我嘅需要，然之後我嗰啲情緒就冇咗。咁於是乎咧，咁我真係諗咗1晚，到第二日嘅中午，我就同佢講話，我知道我想要乜嘢啦。咁我就將我嘅需要講咗俾佢聽，然之後就再將我嘅請求話俾佢聽，即係呢個係我需要，你可唔可以咁樣做？咁然之後佢真係做咗我想佢做嘅嘢，咁嗰刻就所有嘢都解決咗咯。咁所以我覺得其實非暴力溝通係好神奇嘅一樣嘢。如果你識得用，你了解到佢嘅真諦嘅話，其實好多嘅問題都唔係問題咯。就好似盧森堡博士佢入邊嘅自己嘅真人故事一樣啫嘛。深入敵陣係咪？去到嗰個地方，佢就係要幫2個唔同嘅幫派去解決佢哋嘅。係啊，如果佢做唔到嘅話，exactly， 如果佢做唔到嘅話，佢就會可能會俾人殺死，或者嗰2個幫派繼續打交。咁其實好似我自己同我老公一樣啫嘛。如果我唔識非暴力溝通，其實我最大鑊嘅會係咩咧？就會好似普通人咁樣，就係我哋講觀察啦。你會瘋狂去批評佢，你會瘋狂去批判斷佢，之後你會用好多自己嘅幻想，去覺得佢係一個點樣嘅人。但其實嗰啲想法啦，冇錯啦。因為件事已經發生咗嘅時候，你就問自己，究竟我需要啲乜嘢？佢能唔能夠 fulfill 到我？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超級感受到呢一個非暴力溝通佢嘅即係 power 啦。咁其實喺我身邊咧，亦都有好多朋友仔咧，係因為非暴力溝通咧，係我覺得係有影響到我自己嘅人生同埋佢哋人生嘅。譬如我以前唔識得同我阿媽溝通嘅，係啦，即係我覺得我無論係即係一個幾叻嘅培訓導師都好啦，我估唔到你同我嘅經驗都係一樣。咁但係咧，到我認識咗非暴力溝通之後咧，咁我就發現我可以同我阿媽溝通啦。即係舉個例子嚇，即係好似最近我阿媽佢好唔開心啦，因為佢成口好多牙咧，要俾醫生我食唔到嘢。咁佢喺度不斷咁講緊就話我點啊，我好慘啊。咁其實非暴力溝通就係教緊你，或者同理心啦。我講緊我好中意個。其實你有時候你只係需要 repeat 佢講嘅嘢就得噶啦。係啊，你啲牙好痛係咪啊？係啊，你食唔到嘢好慘。其實呢個咧，repeat 就係我哋講緊嘅感受，就係你不斷去確認緊係啊，我了解你嘅感受啊，我知道你呢刻覺得係點樣樣啦。其實佢就即刻好鋸咯，跟住佢講嘢就由好唔開心變到好平靜，跟住變開就同你傾偈。咁所以因為你哋產生咗個共鳴感係咪啊？同頻共振啊，係啦，同頻係啦，佢覺得你了解佢，exactly。咁甚至乎係好似我記得有一次我做 facial 啦，跟住然之後咧，幫我做 facial 嗰個即係嗰個靚女咧，其實已經幫我做咗10年 facial。跟住嗰日咧，我 feel 到佢唔開心，咁我就問佢：你做咩唔開心啊？你做咩咁樣啊？跟住原來咧，佢係同佢老公咧，即係鬧咗交，係啦，鬧咗交。咁然之後咧，我就聽佢講，即係佢老公同佢鬧緊啲咩交啊，咁到最後我就話：不如我教你啊！跟住佢話：哇！咁然之後咧，我就教佢用非暴力溝通咧，真係就係由觀察咁，即係佢見到佢覺得嘅事實係乜嘢，就係乜嘢，跟住佢需要係啲乜嘢，然之後佢嘅情緒係乜嘢。咁我就即係教咗佢寫咗個 message，我直情係幫佢寫埋。哇！咁好啊！我寫完之後咧，我就話：咁當然呢啲係我寫嘅，嗱，你基於我寫嘅嘢咧。你可以咧將佢變翻做你自己嘅語言啦，將佢即係改一改啦，甚至乎啲次序啦。咁然之後咧，佢就真係執正咗，send 俾佢嗰個 draft，跟住然之後佢就 send 咗俾佢老公。跟住佢老公即刻同佢係即刻學翻嗰個。好大嘅力量啊！真係。係啦，咁但係令我最震撼嘅係咩咧？唔係佢老公同佢即刻好翻，最震撼嘅係喺佢同我傾緊偈嘅時候咧。當我用緊同理心嘅時候，當我確認緊佢嘅感受嘅時候，當我能夠講出佢嘅需要，因為其實非暴力溝通唔係淨係我自己講我需要嘛。如果對方嘅需要都要雙方嘅需要要滿足，
大同埋，家嘅需要。如果有人能夠講到你嘅需要啊，即係有時你可能你唔知道自己嘅需要係啲乜嘢，如果有一個人能夠基於聽完你講嘢，講到你嘅需要嘅話咧，其實嗰種震撼感仲勁，因為我哋講我哋溝通亦都係愛嘅。你真係好明我啦，即係一個連接啦。咁嗰刻咧，佢喊咯，佢即刻飆眼淚，喊到癲咗。但係佢喊嘅原因就係話，小雪好多謝你啊！你講出咗我心入邊最想講嗰句，但係我唔知點表達，但係你幫我講咗出嚟啊！咁你記唔記得呢一樣嘢？其實喺盧森堡博士嗰本書入邊都有介紹，佢幫一個自閉性嘅症嘅一個病人，係啊，去同佢去做即係好記得，係啦。但係到最後個病人都係捉住佢隻手，就係多謝佢不斷，即係多謝盧森堡博士不斷去幫佢講出佢內心想講嘅嘢。係啊。即係我其實我嘅個人生活入邊咧，已經係融入咗非暴力溝通，咁所以其實喺我見證嘅例子入邊，佢就係一個咁神奇嘅一個即係溝通嘅概念，或者係一個真係好似盧森堡博士佢講嘅咁咯，佢係愛嘅語言，佢令到我哋講嘢係要有意識咁樣去使用我哋嘅語言咯。所以我話點解同阿 Vicky 咧一拍即合咧？其實我同佢係唔熟嘅，真係純粹因為 MVC 而連結嘅。但係咧，佢第一句講嘅，第二句講咧，我已經覺得我哋真係應該係一早要傾呢件。喂，我哋又睇下我哋網民佢哋留言有啲咩講，見到已經好多人喺度感謝你啦 ，Vicky 啊，阿 Sam Sir 啦，已經喺度向公眾咁 say 感謝，佢話感謝 Vicky 當年你介紹 MVC， 讓我在溝通領域有更深嘅體會。頭先Sam Sir 已經分享咗佢 MVC 嗰部分啦，係佢個 live， 跟住感恩學過，亦都繼續努力進修。哇！呢一個真係叫做以生命影響生命啊，係咪啊 Vicky？ 係，絕對係。同埋阿 Vicky 咧，頭先都講過啦，我哋都講過4個要素啦，就係觀察啦、感受、需要同埋請求嘛。同埋 Vicky 講得好清楚啦，就係話我哋都要好幫自己，或者如果有個人令到你去明白你自己嘅需要嘅時候咧，你成個人咧真係唔同咗，即係覺得呢個世界我哋叫做真係 amazing 美妙咗好多。咁如果你再提出請求嘅時候，點解你會覺得當你進入咗非暴力溝通之後，再提出請求嘅時候咧，你會覺得件事咧，即係個人咧，好似啲嘢好似順咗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講緊嘅非暴力溝通裡面嘅一個力量啦，同埋再加埋咧，其實阿 Vicky 頭先講好多，同理心本身就係非暴力溝通裡面嘅一個核心。我哋最重要、最初嘅出發點嘅意識咧，係嚟自我哋嘅愛，同埋我哋最終嘅最主要嘅由衷。我哋每一個提出嘅一個要求，或者提出嘅一個請求，係咪真係由衷於我哋自己個心先？係啦，然之後而你要有呢個由衷嘅心咧，先至可以感受到身邊嘅人嘅感受同埋需要。我呢個真係就係頭先 Vicky 帶俾我哋。咁我哋不如都同留言嘅人去互動一下啦。咁我覺得大家都講啦，需要都係難嘅。我哋上一個 chapter 上一個 live 都講過，一陣間我哋都會再請下 Vicky 嘅。咁我哋今日嘅主題都係求人不如求己啊！我都想問下留言，大家留言一下，大家如果係不嬲都係靠自己嘅，而家嘅感覺都係都係唔好煩啦，都係靠自己嘅，就按1打個1字落去。如果都唔係嘅，我乜嘢都希望人哋幫我搞掂嘅，同埋而家我好多嘢都係人哋搞掂嘅，就係咁易。但係第三咧就係話，我又可以靠自己，同時好似阿 Vicky 咁培訓噶嘛，咪即係進修自己幫助自己咯。但係另外一方面，如果我有能力去請求人，令到人哋生命更加豐盛，大家雙方嘅生命更加豐盛嘅時候，我哋有咁嘅期望，我哋有3、1、2、3，大家試下。因為好坦白講，我自己學非暴力溝通之前咧，我就一個人乜嘢都即係叫做咩啊，孭起晒嘅。我總係覺得自己唔好煩人哋啦，我又唔識表達自己嘅感受喎。咁最好唔好煩啦，因為我都唔知道人哋會唔會煩到人啊，最怕人哋煩到人啊嘛。咁我乜嘢都自己一個。咁其實經歷咗好多年之後咧，仲係覺得咧有一段時間你自己係撐唔起。咁我以前就係一定係1嘅啦，唔使講，我乜都係靠自己。咁我哋睇下啲留言啦。咁但係如果學咗非暴力溝通之後咧，我開始覺得，咦，我可以有啲嘢，我係真係需要去求人，或者去請求人哋去幫助。我開始去行呢一步。咁開頭我都覺得，我自己都唔慣嘅，
會係覺得人哋會拒絕我嘅時候咧，我都唔係好得嘅個感受。哎呀，又好委屈啊，又好傷害啊，甚至有時都會唔開心嘅。但係真係當進入咗非暴力溝通之後，去認識頭先 Vicky 講過，我認識我嘅感受，同埋我要去做呢件事，我想達到自己去滿足一啲咩需要嘅時候咧，當我再提出呢個請求嘅時候咧，我覺得件事就好順啦。包括我今次邀請阿 Vicky 啊，大家都唔好以為我唔驚噶，我其實都帶住恐懼嘅心態同阿 Vicky 去問佢嘅，但係我唔驚佢會拒絕，因為我預咗佢會拒絕啊嘛。咁呢個就係我哋請求同要求人哋裏個分別咯。咁當阿 Vicky 當時咧，其實都唔係答應我噶，唔係一下子，因為阿 Vicky 教 MVC， 我一叫佢做 MVC 梗係好啦，佢唔係嘅。原來其實佢心裏面都有一啲嘢，咁佢拒絕咗我先嘅。佢話唔好啊，唔好啊 ，Vicky 你記得係嘛？但係嗰一刻咧 ，Vicky 你知唔知我諗緊乜嘢？我冇唔開心啊，因為我預咗你唔會 say yes 噶嘛。我去到即係好似頭先你講，我同你究竟 Vicky 發生咩事咧？點解佢會拒絕我咧？佢背後裏面其實有啲咩難處咧？即係我其實以前咧係我嚟講咧，我唔識得咁樣去角度去諗嘅。可能就係佢咪拒絕我，咪拒絕我咯。我同佢又唔熟，簡單啲嚟講係咪？或者係即係開始批判啊，或者評判啦、評論啦。係啦。佢個人都唔 helpful 嘅，又話又話導師啊嘛。咁我唔係喎，嗰一刻咧，我就覺得究竟佢遇到啲咩好奇？不過我好感恩，係阿 Vicky 最終話俾我聽點解佢會唔係一下子應承咗我。原來佢心裏面都有一啲阻礙。或者有一啲未嘗試過嘅一啲難處，我就去諗翻自己啦。喂，想當初我一個咁低調嘅人，你叫我去做 live， 如果唔係因為 MVC， 我諗都冇呢個力量去推動我。但係嗰一刻要我去面對 live 嘅時候，去面對鏡頭嘅時候，簡直就係我一個叫做咩死穴啊！我係一個面對鏡頭影相都係一個唔識表達嘅人，我係一個死穴。我就諗到阿 Vicky， 我好感恩 Vicky 咁樣同我講，跟住我就好諗翻我自己嗰刻，咦，當初我咪自己又係咁。不過 Vicky 當然啦，佢係一個培訓師嚟噶嘛，咁佢就轉得好快，因為佢前後咧都回應得我好快。呢頭拒絕我，後尾佢真係思考過之後咧，好快就覆翻我，同埋我分享。所以呢個感受咧，我覺得係好 amazing 嘅已經。所以我覺得大家咧都嘗試去了解非暴力溝通咧。今次我就更加點解我今日好期待，就係因為咧，我覺得多咗個力量。係 Vicky， 佢同我一樣開始，同埋我哋啲成員學過嘅人咧，都係開始去相信，同埋咧喺個生命上面咧不斷咁樣去顯現翻呢一種力量出嚟。咁我又想問下 Vicky， 我又好好奇，我又抱住好奇嘅心。咁其實咧，你係咪最近都做咗啲關於醫護人員嘅 MVC？ 因為大家疫情啊咁樣，但係喺醫護人員裏面，其實佢哋又面對啲咩問題咧？其實即係如果大家有即係對醫療行業有興趣嘅話咧，其實都可能有聽過，就係其實喺醫療嘅世界，而家最大嘅問題咧係醫患關係。而唔係話有冇藥啊，有冇叻嘅醫生啊，好勁嘅技術啊，咁反而唔係呢啲，反而係醫患之間嘅關係。咁其實醫患嘅關係或者醫患嘅衝突係嚟自於啲咩咧？其實大部分嘅都係嚟自醫生或者係醫護人員同病人之間嗰個溝通。係啦，咁所以其實就當其時我就同國內一間醫院啦，同埋澳門一間醫院啦，咁我就話喂，不如試下玩非暴力溝通啦，係啊，咁跟住其實佢哋都會話非暴力溝通咩嚟㗎？我話其實都係，我都唔暴力。我其實都係其實非暴力溝通咧，佢最主要都係講緊一個好好嘅，即係話既能表達到自己，亦都能夠關心到別人嘅一個溝通技巧。即係佢唔同銷售嘅溝通技巧，佢亦都唔係一種話平時我要做 training 嘅，都係屬於一種溝通技巧，係咪？但係其實如果我哋講醫患之間，其實中間係應該要有愛，或者中間要互相去關心。呢點好重要啊！真係。係啦，亦都係要，因為人心人術啊嘛，係咪？其實人都係愛啦。係。咁我覺得非暴力溝通就最適合即係醫護人員去學習咯。咁於是咁我就真係去咗國內同一班20幾30個護士去上咗一堂啦。咁亦都係 full day
個非暴力溝通啦。咁然之後喺澳門咧，我亦都做咗一個 full day 嘅非暴力溝通俾差唔多20個一個護士啦。咁其實我發現嘅就係、都係可以形容為就係你非暴力溝通，無論擺喺邊一個 context， 即係擺喺邊一個情景，其實佢都適用咯。即係譬如舉個例子，你可能會問，咁喂，其實醫生或者護士點樣即係學咗非暴力溝通，咁關嗰4個元素，譬如好似一個觀察、感受係啦，需要同埋呢一個請求有乜關係啊？嗱，咁我即刻俾一個例子你啦，就係、譬如好似有一個女病人。咁佢咧其實係一個真實嘅例子嚟㗎，一個女病人，咁佢個胸咧其實係要做穿刺。所謂嘅穿刺嘅意思咧，即係話醫生要喺佢個胸嗰度攞一啲組織出嚟咧去化驗，跟住先可以證實究竟佢係咪真係患有呢一個乳癌。係啦，咁呢個就叫穿刺啦。咁然之後咧，其實咧係一個真實例子，就係話做穿刺嗰個係一個男醫生嚟嘅，而且亦都係咧一個咧望落去好 young，即係好後生嘅醫生嚟嘅。咁咧做穿刺嗰個病人咧，其實就係一個當然係女人啦，係啦，咁都係咁，然之後咧年紀都有翻咁上下嘅，好抗拒啊，係啦，咁個女病人咧女病人唔一定識得非暴力溝通噶嘛，咁所以好多時候直接講嘢，一直接其實就係暴力緊噶啦，我話俾你聽。個女病人就好暴力咁樣溝通咗一句就話：你得唔得㗎？我想換個醫生咯，我可唔可以換個女醫生啊？係啦，其實都係批評啦，即係你唔得。係啦，咁呢個就已經係批評啦。咁但係男醫生聽到嘅時候咧，都會覺得係咩咧？就係會覺得好似被懷疑啦，或者係甚至係被貶低啦，或者係睇小睇輕啦，係嘛？咁其實男醫生咧就好嬲嘅，喺嗰個過程中咧，男醫生係有拍門，即係扮門就走咗咁樣嘅，係啦，咁就出咗去嘅。咁但係你望翻呢件事嘅時候就係、如果個男病人或者係個男醫生同個女病人，佢哋如果兩個都識得非暴力溝通嘅話咧，咁嗰個溝通就唔會變成咁噶。嗱，你可以想象下，如果女病人佢識得用非暴力溝通，佢就可以同男醫生講就話：醫生啊，其實咧我咧有少少驚，係啦，我感受呢個係啦，仲有就係咧，因為咧我未試過即係俾除咗我老公以外嘅男人咧，即係睇胸或者尷尬啊，係啦，我覺得好尷尬，好唔舒服。有冇可能即係其實我係想要有一個女醫生幫我做咯？咁有冇可能可以揾個女醫生？佢嘅需要啊，令到佢安心。再有埋請求噶啦，我嘅需要就係我想有個女醫生幫我。咁我請求就係有冇可能可以去揾一個女醫生幫我啊？咁你可以想象下，如果個女病人佢識得咁嘅溝通嘅話咧，男醫生嘅反應一定唔係咁樣嘅。係。換轉嚟啦，又換轉嚟就係話，如果個男醫生識得用非暴力溝通，就係個女病人唔識，唔緊要嘅，個 situation 都可以改變嘅喎。即係個男病人可能聽到即係個男醫生聽到個女病人咁講話，你得唔得㗎？我可唔可以即係我想要個女醫生喎咁樣？咁個男醫生可以講就呢位女士，你係咪驚尷尬啊？點解你會想換一個醫生嘅？好奇心啊嘛，你頭先咁講。咁其實你問緊呢條問題，都係去了解緊佢嘅需要嘅。係。當佢能夠將佢嘅需要講俾你聽嘅時候咧，某程度上你哋都建立咗個信任㗎啦。咁然之後，男醫生亦都可以將自己嘅需要講俾個女病人聽㗎嘛。個男醫生可以話：即係太太，我明白你驚尷尬啦，你亦都好即係好想去有一個女醫生。表達佢嘅感受。係啦，但係咧，其實咧，我希望你亦都能夠明白我而家嘅工作情況咧，就係佢嘅需要呢一度咧，其實淨係得就係尊重翻佢嘅工作，做呢一樣嘢嘅啫。咁所以好難去揾到另外一個醫生嚟幫手嘅。所以都希望你能夠配合到我啦，同埋你相信我唔係第一次做穿刺，我做咗好多噶啦。所以喺技術上面你唔使擔心。嗱，咁你就可以就係話男醫生可以講翻自己嘅需要，講翻自己嘅請求。咁對方就會去考慮，會俾相對較即係積極嘅反應你。咁呢個就係非暴力溝通嗰個精髓啦。講得好好，其實我哋非暴力溝通咧，其實用喺個範圍其實好大。當時我自己學咧，就係因為我要應付我個女啦，即係親子之間啦，咁甚至乎擴展到去家庭啦。原來發覺咧喺職場啦、學校啦，甚至你講緊醫護人員裏面咧，其實都可以用到我哋嘅非暴力溝通。咁尤其是咧喺醫護裏面咧，我感受最深，其實
每一次去睇醫生嘅時候，有咩需要去睇醫生咧？就係因為當你嘅時候，一定係有疾病啦，或者你有疾病嘅時候，個人就虛弱啦，或者會係個心態亦都係唔想煩啦。最好可以快啲解決到我嘅問題，簡單肚痛都係啦，傷風感冒最好有個醫生咧俾幾粒藥我，咁就可以搞掂啦。但係有時咧，好多時就聽到咧，反而係醫護人員咧，即係唔係話，有時佢哋咧係太忙，太忙。所以變咗咧，佢哋好難去慢慢去同病人去溝通。如果我都喺度諗緊，因為我都記得我先生嗰陣時話，打波跌斷隻手，醫生話要做手術，佢淨係同我講就係咁咯，做手術咯，做定唔做？咁有幾多成啊？會係點樣噶？康復過程會點？唔得咪再開嚟做多次咯。咁其實嗰陣時，如果我作為一個家屬，嗰陣時有咗 BB 嘅時候咧，其實我聽到係好驚，係好驚。所以如果呢個阿 Vicky 講到，如果我哋醫護人員裏面咧，亦都係帶住愛呢一個範疇咧去理解，互相理解咧，因為我哋都會有時作為病人又唔理解醫生嘅專業噶嘛。如果雙方都能夠去互相理解，通過呢個非暴力溝通咧，咁我覺得咧，成個真係嗰個感覺啊，係真係會同人同人之間嗰個相處，即係唔會話醫生就係好冷冰冰咁，原來可以係好溫暖啊，因為等於有小朋友去睇牙醫，我女就剝牙啫嘛。我醫生同佢好似你頭先咁樣講，去溝通，唔使驚啊，俾粒糖啊，掹完就可以即刻食雪糕啊，即係呢啲就係對小朋友嘅一種同理啦。哇，原來小朋友感覺到原來醫病咧係一定係痛苦啦，但完之後咧嗰個回憶唔係痛苦，個回憶係愉悅啊，即係我哋非暴力溝通裏面最開心就係達到一個感受，就係我哋嘅愉悅。咁我哋就算係病完，但係都好通過康復，除咗身體嘅康復，心靈上都康復就非常之好，係咪咁講？不過有一樣嘢就係即係其實盧森堡博士講噶啦，即係非暴力溝通咧，我哋要理解一樣嘢就係話，我識非暴力溝通，但係我對面嗰個人佢唔識溝通，但其實係唔重要嘅，係你自己有冇堅持去用非暴力溝通？冇錯，呢個先係重點咯。因為好多時候，我哋會容易將個責任擺咗人哋身上，就佢都唔識我哋溝通噶啦，使鬼同佢講咩？又或者你識啦，你勁啲啊嘛。咁所以其實就係話，只要我哋都係抱住一個宗旨，就係我哋同人哋傾偈嘅時候，或者我哋同人溝通嘅時候，大家其實都係要盡量滿足大家嘅需要咯。即使滿足唔到，我哋都要理解對方嘅需要咯。係啦，因為其實我哋個溝通嘅目的咧，都係希望人哋可以配合我哋，或者我而家發覺啊，我學咗非暴力溝通之外咧，除咗係希望人哋幫我之餘咧，如果人哋幫咗我之後咧，有一種叫做施比受更有福啊，人哋都會覺得開心嘅。就係大家個需要咧，係咪滿足到喺呢件事上面？但係就係最重要，你講到啦，就係同理方面咯。我之前都有睇過一套戲叫做Inside Out 啊嘛，佢入邊都講咗好多同理，就係好多時我哋嘅同理就係 repeat 翻對方嘅說話。其實最簡單，唔好話要識非暴力溝通點樣操作或者訓練到自己好咩？其實最簡單就係我哋嗰個聆聽，然之後能夠用心去重複翻對方嘅說話。其實我哋就係裏面都係講到一啲正向啲嘅語言啦，係嘛？特別係提出請求嘅時候，又或者係即係非暴力溝通點解即係我話佢勁咧？就係因為即係基本上你識得非暴力溝通，你基本上你面前嘅真係任何人，你中意佢嘅，你唔中意佢嘅，即係唔係話你識非暴力溝通，你就要愛世人，係咪？係冇咁偉大，我哋都係人嚟噶，唔係神。係啦，你呢個世界一定有你中意嘅人，有你唔中意嘅人，有你一見到就即係萍水相逢嘅感覺，係咪？咁但係即係其實只要你識得非暴力溝通嘅話，其實有咩好處咧？就係話無論企喺你面前嗰人係邊個，你識得嘅，你唔識得嘅，你都可以同佢溝通到咯。而且你都一定會有一個好嘅結果，而一定唔係一個差嘅結果咯。我哋又問下啲觀眾啦，你覺得真係同人溝通啦，甚至請求人咧係幾難啊？
即係我唔知有幾多叻人喺度啦，叻嘅嗰啲咧就話零難度就零啦，最難嘅就5分啦。我哋都想睇下大家聽我哋今日講呢個 topic 嘅時候，究竟點樣去理解一個人同人之間嘅溝通，究竟遇到啲咩問題啦？嗱，如果我同人溝通係冇問題嘅，就俾個0我哋真係想邀請下你嚟分享下一集，可能 live 就揾你啦。咁跟住5咧就係難度最高嘅，真係好困難。就算冇話同佢理解佢請求啦，淨係講出個感受同埋需要，或者淨係要我開口，已經係好難啦。咁我哋試下用0至0、1、2、3、4、5去表達下。阿 Vicky， 你接觸非暴力溝通之前，你覺得係點樣噶？即係0、1、2、3、4、5啦，同人溝通啊，或者請求人哋去幫忙嘅時候，0、1、2、3、4、5，你會覺得係邊個度數？同你學完非暴力溝通之後有冇改變啊？即係如果定係你覺得不嬲都好容易？唔係啊，咪頭先同你講咗，即係我譬如用我媽嚟做例子，就係如果用我媽嚟做例子，我同我媽之間嘅溝通0至5分啊，我覺得係1分咯，係啊，即係真係講到，即係講到嘢嘅咋，係交流唔到，即係連接唔到嘅，即係我唔覺得佢明白我亦都唔覺得，即係佢覺得我明白佢咁咯。咁但係學咗非暴力溝通之後，我就覺得係即係可以由1分去到3分或者4分咁。哇，都好好噶啦喎！即係我都覺得係嘅。即係如果你同我講，我以前真係未學非暴力溝通之前，我會俾自己難度都唔係4都5嘅，唔係5都4嘅，調翻轉。同埋即係其實學識非暴力溝通對於我嘅即係工作嚟講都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因為而家我係一個即係自由職業嘅人啦，咁所以其實我要同唔同嘅導師或者唔同嘅人去合作。咁所以識得非暴力溝通咧，好重要嘅就係譬如舉個例子，我好似最近咧，我同一個導師去合作，咁但係其實咧，我哋所有嘅嘢都傾好晒噶啦。咁然之後嚟緊咧，我有機會咧就係去第2個地方做嘢咁樣啦。咁我就驚，喂，如果我而家同你做咗呢件事，轉頭我又唔喺澳門啦，咁就做唔到噶咯。所以我就問自己，如果我係呢一個人，即係如果我係呢一個 partner，佢會唔會知道真實嘅情況咧？因為佢依然仲可以決定做定唔做噶嘛。係啦，咁所以我就即刻去即係 message 呢一位 partner 啦。我就將我嘅真實情況，所謂嘅觀察，即係講嘅事實出嚟啊嘛，就話佢而家我嘅情況係咁樣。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就想問翻你，我嘅情況咁樣嘅話，如果你要繼續做嘅話咧，我嘅需要就係咁。咁如果你覺得可以嘅話咧，我哋就繼續做，誠實地表達自己。你認為咧咁樣？係啦，其實我就係將我嘅事實情況同埋我嘅需要，即係表達咗俾佢聽，然之後就話你覺得點樣啊？其實覺得點樣啊？呢個已經係其實即係你是否願意咯，即係你是否願意仲 take action 咁樣。冇錯啦，咁然之後呢一個 partner 咧，咁佢收到我 message 之後，佢就話即係好多謝你同我講呢一樣嘢啊。咁其實我諗過，我都覺得我哋可以繼續做咯。咁我就咁如果可以繼續做嘅話，咁我哋就做好佢啦。As long as 就係即係你覺得我頭先提出嘅嗰個要求，你可以 fulfill 到嘅話，咁我哋就可以一齊做啦。即係所以我就覺得即係非暴力溝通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一樣嘢咯。喺你嘅日常，無論係工作定係家庭，其實甚至乎同朋友都係非常之重要咯。咁我仲有另外一個真實嘅例子，就係我有另外一個 partner 啦，係啦，另外一個 partner，我哋一齊做嘢。咁然之後咧，突然之間咧，佢俾我嘅感覺咧係好似好唔滿意我咁樣喎啦。我知呢種感受。係啊，呢個係評論嚟㗎，即係見到佢個表情啊、啲語氣啊，好似好唔滿意我咁喎。咁如果咩事咧？如果我唔識非暴力溝通嘅話咧，我可能就直接係咁樣啦。即係咩事？你想點啊？係啊，你咁咩事？你咁樣係即係代表啲咩？係啊，即係如果以前嘅我唔識非暴力溝通，我會好直接咁樣做咯。咁但係當我識非暴力溝通嘅時候咧，我就同佢講。我見到你頭先嘅語氣係咁啦，同埋你咁樣同我講嘢啦，我突然之間覺得好似有一種即係被誤會咗嘅感覺啊！我而家心裏面有少少即係唔開心同埋不爽啊！
甚至乎我覺得我做咗咁多嘢，我有少少沮喪啊！而家俾你咁樣即係咁樣話我。你可以講到好多感受詞語啊！睇翻我哋之前啊，我哋都可以講好多感受詞語。其實你其實有啲乜嘢係我做唔到而令到你有咁樣嘅即係反應㗎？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啊？跟住之後佢就諗咗一陣間就跟住佢就終於講啦。如果令到你有咁嘅感受，非常之唔好意思啦。嗱，咁呢個佢嘅反應就比較積極啦。我有咁嘅反應，原因係因為我覺得你應該做咗1、2、3，先至會係要我咁樣做嘅。係，跟住我就望住佢，我話原來係咁啫，係嘛？即係原來你係期望我做到1、2、3，你先至去做4。咁我話你咪直接講咯，其實我轉頭就可以做到1、2、3俾你噶啦。我話下次咧，如果你有任何嘢覺得我應該要做，但係我冇做到，其實你直接話俾我聽，我一定會滿足到你嘅需要嘅，而唔需要喺你個內心入邊你自己唔高興，因為其實你可能諗錯咗我噶，我唔係特登唔做1、2、3嘅，只不過係我冇諗到你諗到嘅嘢，所以其實你要話俾我聽你嘅需要咯。咁自此之後咧，咁我嗰個 partner 就得啦。咁以後如果有啲乜嘢，我會直接同你講。Yes, exactly。咁樣嘅溝通先至係即係雙贏嘅溝通嚟噶嘛，即係又滿足到我需要，我又滿足到你嘅需要嘛。咁所以其實我亦都有提出咗一個請求，就係你以後如果真係覺得我做得唔好嘅話，直接講，或者有啲乜嘢覺得我要做嘅咧，咁其實你話俾我聽就得噶啦。我做到我會話你聽，我做唔到我亦都會話俾你聽咯。咁所以其實非暴力溝通就係咁樣用嘅啫嘛。所以非暴力溝通就係叫你坦誠去表達對方咯，但係有時我哋就好忌諱，哎呀我咁坦白同佢講，心裏面又好似講得咁坦白，又唔知點解，但其實就係貴乎於大家即係坦誠咯。嗱，但係你要揸住一個宗旨嘅係啦，係呢一個宗旨你一定要識嘅就係，你哋大家聽住啊，但係呢幾隻字嘅啫，表達到自己之餘，亦都能夠關心到別人。係呢個 point 係。如果呢一句說話唔係你溝通嘅宗旨嘅話咧，咁其實你無論識幾多技巧都好，人哋到最後都係會識穿你。係啊，因為其實過去學好多溝通，我自己都講過、分享過唔投入咧，就係因為我哋好大有目的性，同埋到最後我哋係希望由請求其實變成要求嚟到去改變對方嘅行為。所以其實我以前學溝通都學得不爽，我可能甚至對溝通都有啲負面嘅印象，直至到 X 年之後咧，就遇翻呢個非暴力溝通之後咧，我先至好似重新掌握一種溝通嘅方法。我哋不如又睇下留言嗰度啊。佢有唔同噶嗱，1、2、3、4、0至5咧都係唔同人，真係唔同。有網民係之前未學非暴力溝通之前就係4啦，即係有難度啦同人溝通，而家就2嘅。有啲就視乎2或者3啦，視乎個角色啦，即係可能真係職場有可能有啲唔同，家庭同子女個子女年齡大細又可能唔同先生啦，其實我都好多先生嘅非暴力溝通例子，同先生都好好玩。我本來就係想應付阿女，點知變口成功地應付我先生。咁跟住咧就有留言就話嗱，其實睇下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啦。但如果我哋自己唔中意同非暴力溝通嘅人溝通，點算？即係可能啲人都知道阿 Vicky 你識非暴力溝通嘅，我知道你肯定有一套，因為都有分享過啦，我都知你有一套嘢可能對付我嘅。咁點算咧？我每次一聽到朋友同我開始用非暴力溝通嘅語句咧，我就覺得好煩，就覺得嗰啲說話好長，你不如直接啲同我講啦，冇咩我觀察到、我聽到、我感受、我需要，你是否願意？咁呢個其實就係即係我會覺得係本身你自己係唔係一個非暴力溝通嘅人嗱？即係我譬如有一個朋友，可能即係唔係佢有冇學過非暴力溝通，係你本身你係咪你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即係譬如舉個例子就係話，喂，原來人哋講嘢你都唔想聽嘅時候，咁你已經本身自己都係冇同理心噶啦。因為有時候唔係囉唔囉嗦，人同人之間其實唔同嘅人，有啲人係比較直接，但係直接唔代表好。即係譬如好似我最近有個朋友仔，我同佢傾緊一啲傾緊一個 project， 咁然之後咧佢想我咁樣做，然之後我就話咁我哋可唔可以咁樣做啊？即係嗱呢個就係 Isabel 你講嘅請求啦，即係佢有佢嘅請求，咁
咁我亦都有我嘅請求，或者佢有佢嘅需要，我有我嘅需要，其實係要 compromise 嘅，唔可以淨係跟你嗰套，人哋唔跟你嗰套，你就覺得人哋唔啱，唔係咁樣。咁然之後到最後喺個過程當中咧，其實因為佢本身好大壓力，佢講咗好多説話咧，對於我嚟講咧，其實係一種傷害嚟嘅。咁我就 message 佢，因為呢種係長期嘅關係嚟噶嘛，即係長期嘅關係，咁我梗係要處理。咁我就話俾佢聽啊，其實你頭先講嗰幾句説話咧，令到我真係覺得好委屈同埋好唔開心嘅。咁同埋我咁樣做並唔係乜乜乜，咁你可唔可以咁樣樣啊？咁樣，咁我就改咗，我就錄咗6-7個 voice message，跟住然之後咧，佢就覆咗我一句，佢就話佢話其實我哋真係 focus 喺個問題嗰度啦，我哋都係去問題啦，我唔聽你講嗰啲説話啦，我哋直接就去解決。我身邊都好多呢啲人嘅，其實可能真係個社會。exactly 好似你啱啱嗰位朋友仔問話我唔中意咩非暴力溝通啊，咩轉彎抹角啊，可唔可以直接啲？其實我自己本身係一個好直接嘅人，其實我以前我諗翻我自己都係咁。我以前都成日講呢句説話，直接啲啦，唔好講咁多廢話，係咪啊？我成日講呢啲。係個底都好似嘅。咁但係你問下就係將心比己，就話你諗下，如果你係講咗好多説話嗰個人，然之後對方同你講，喂，我唔想聽你講，咁你又係啲咩？即係你又會有啲咩反應咧？你講叫人哋唔好講廢話，嗰句説話好簡單嘅啫，但係當人哋聽到嘅時候有咩感覺咧？咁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我話你喺學非暴力溝通嘅過程當中，你一定要了解咩叫同理心，因為如果你本身係一個冇同理心嘅人咧，你識咩溝通技巧其實都冇意義嘅。而所謂嘅非暴力溝通咧，即係我諗亦都可能睇嗰個人本身點樣用啦，因為譬如我咪聽你講過嘅，我就話其實非暴力嘅溝通咧唔係一個 step 嚟嘅，即係佢唔係 step 1、step 2、step 3、step 4，唔係每一次都一定要講晒嗰4樣嘢出嚟嘅，其實可以直接就係講自己嘅請求，亦都可以直接就講自己嘅需要，唔一定下下講晒嗰4樣嘢。咁所以我某程度上可能亦都理解到你頭先即係各位觀眾講嘅嘢，就話好煩啊！咁長氣，有啲咩咪直接講啦。咁亦都有可能係因為學咗非暴力溝通嘅朋友仔咧，佢仲係喺好初即係階段。呢一 chapter 都有提到。所以亦都咧，佢會好容易就好即係模式化地，一定要講咗觀察，唔熟啊嘛，即係好似你揸車咁樣。慢慢揸咁啊，初學。冇錯啦，咁譬如好似我又唔可以話自己係好熟啦，咁但係其實我自己就真係將佢融會貫通咗喺我嘅即係生活入邊。所以其實當你真正 master 到非暴力溝通嘅時候，你可能講完個感受咧，我呢刻好唔開心啊，你可唔可以陪我去食個雪糕啊？係啦，其實用晒4個要素嘅，大家可唔可以溝通？可唔可以分解到？其實你用2個要素得噶啦。我呢刻唔開心，可唔可以陪我食個雪糕？其實就係感受加請求，但係觀察都觀察到噶啦嘛，但係已經唔需要用言語噶啦嘛，我都已經睇到你唔開心，或者我知道嗰個環境係點樣噶嘛，所以其實唔需要一定要講出口。所以後尾我都學到自從Vicky 講咗俾我聽，原來嗰4個要素唔係咁樣直接去講出嚟。我後尾睇咗一篇 step 嚟噶，佢唔係 step 嚟 ，OK。佢唔係步驟嚟噶，唔係你嘅步驟。只不過喺初學嘅時候咧，我哋係想大家，即係可能喺個過程裏面咧，係想大家慢慢去領悟、去領會，所以咧就會有一個練習嘅過程。但係原來我發覺，即係好似有時同我女傾偈咧，已經快到可以，其實大家已經係比較熟啦。可能一個 step 就係已經知道媽咪，我已經知道你又嚟非暴力溝通我噶啦，我知點做啦。所以我呢度入邊都有講到喺呢一個請求呢個 chapter 就係話，我哋唔係為咗影響他人或者改變他人嘅行為嚟達到自己嘅目的，而係咧以坦誠而同理嘅態度，即係唔係倒垃圾啦，乜都講晒出嚟。而係以坦誠同態度嗰個表達嘅方式個態度啦，嚟到同人哋建立一種能夠滿足雙方嘅需要嘅關係。其實正正就係 Vicky 頭先同我哋分享嘅唔同嘅例子啦。咁我哋有睇下留言嗰度咧，都講啦，頭先我哋都有話，現代人包括我自己都不太會學，即係都唔係好識聆聽別人啊。或者同理心缺乏啦，呢個人自己都好有覺察，因為佢講緊佢自己有咩技巧可以提升同理心啦。啱啦 ，Vicky 啊，有咩技巧可以提升同理心？其實同理心最緊要嘅咧就係
因為其實我哋講緊同理心咧，係有一個英文佢叫做 empathy 嘅。empathy， empathy 就係即係 EMPATHY 係嘛？咁其實咧，如果大家要咧，我已經準備好晒噶啦。大家如果要學習同理心咧，睇住我呢本書，你只要上網去買呢本書，咁你就會了解到咩係同理心。因為其實如果你要有同理心嘅技巧，你連同理心係咩都唔知咧，咁其實就好難嘅。我想不讀個名嚟聽下好嗎？係啦，我想好好理解你。我想好好地理解。咁其實咧，譬如好似頭先有朋友仔話，點樣可以鍛煉到我自己嘅同理心啊？或者我哋用翻呢個 empathy 嚟講啦。因為譬如 E 就係代表咩咧 ？eye contact。即如果你 eye contact， 加強練習同埋加強同埋令到自己係一個有同理心嘅人咧，你就要記住呢7個字，每一個字代表咩意思啊？第一個字咧就係 eye contact， 即係話如果你同人哋傾偈嘅時候，你冇 eye contact 嘅話，你一定唔會有同理心。係啦，咁嗰個專家其實係點講嘅咧？我咪頭先一開始就同你講話即係我對同理心係已經係痴迷狀態咁去研究佢。咁其實嗰個專家咧，嗰個心理學家咧，其實佢就話 eye contact 點解係激發同理心嘅第一個最重要嘅步驟咧？原因就係因為好似小朋友咁樣，你啱啱出世嘅時候，你同呢個世界嘅接觸嘅第一件事就係你媽媽手抱住你，你同佢四目交投嘅嗰一刻，就係你第一個同世界嘅接觸啦。即係你同個世界嘅接觸嘅第一刻就係 eye contact。咁所以如果你要去激發你自己或者啟動你嗰個同理心嗰粒掣咧，就係 eye contact。如果你冇 eye contact 就冇講啦。第二個咧就係 muscle， 呢個 M 係 muscle of facial expression。muscle of facial expression 係咩咧？咁咧其實咧所謂嘅 muscle of facial expression 就係其實我哋嘅面部肌肉咧表情係有記憶嘅，係有記憶嘅。即係譬如舉個例子，即係 Isabel 你而家笑啊，係啦嗱，你笑咁你個肌肉就變咗噶啦嘛，係咪？咁其實我哋嘅肌肉咧係會記得咁樣係代表笑，咁樣係代表開心。嬲咧，或者係即係冇咁用力嘅，不過嗰啲已經好嬲啦。係啦，即係其實因為當你有你嘅面部嘅肌肉開始改變嘅時候，你亦都會了解到嗰個感受啊！即係咩意思咧 ？Muscle of facial expression 就係話你嘅面部肌肉係有記憶嘅，而你嘅面部肌肉咧係會記得嗰個表情係代表咩感受。所以如果你要同理到對方，同理嘅意思都係感受對方嘅感受啊嘛。即係話如果你有 eye contact， 你先至會見到對方呢刻嘅表情係點。如果呢一刻對方係喊住咁樣同你去講佢失戀，咁佢嘅表情一定係即係咁樣噶啦。咁呢個痛苦啦，你每日係咁樣去講嘢咁，咁你就要大概咧，你就可以用嗰個鏡像效應，就係你去 mirror 佢大概佢個表情係啦，你大概 mirror 點解咧？因為當你能夠即係去同佢嘅表情相似嘅時候咧，你先至會感受到呢一刻其實佢嘅內心感受喺好表面，起碼你都會知道咯。係啦，咁然之後咧，呢個 P 啦 ，P 係咩咧 ？P 咧就係 posture 嘅你嘅即係你嘅姿勢係啦，即係因為同理心嘅意思係感受對方嘅感受嘛，或者令到對方覺得你理解佢嘛，係咪？就好似空姐，點解啲好高級嘅空姐咁佢哋去提供 service 嘅時候，佢一定要係踎低啲啊，而唔係直接企喺度望住咧？即係我哋講緊好貴嗰啲空姐啊，即係咁呢啲就係話好多嘅 fine dining 或者係好多嘅 fine services 咧，其實佢哋都係會透過就係話，當你個 posture 係 lean in 去到人哋度，或者同人哋好 close 嘅時候，當然有一段嘅距離啦。咁然之後亦都可以有個 eye contact 嘅話，其實你個身體語言係直接影響緊你係咪同理緊對方嘅。咁再落嚟就仲有其他啦。咁我今日唔係嚟做 training 噶嘛，係咪？咁就純粹係分享住咁樣先啦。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同理心或者學習同理心嘅話咧，你可以買呢本書去睇嘅。咁你起碼至少你了解咗乜嘢係同理心先嘅。係啦。咁再聲明，我哋唔係賣書嘅，我哋係中意睇書啫。
係啦，我 Vicky 我知道 Vicky 好中意睇書，我自己都好中意睇書嘅。但係其實都可以總括翻咧，MVC 其實入邊都有講噶啦，同理心係 MVC 嘅一個核心啦。所以頭先我哋帶出話點解係啦，點解喺你請求之前，你都要去好理解咩嘅同理心，感受人哋嘅感受。因為我哋入邊都講到咧，MVC 裏面都好重要嘅一 part，除咗同理心之外，就係聆聽，就係 active listening。全心全意咁樣去聆聽，就唔係話淨係攞隻耳仔去聽嘅啫。頭先Vicky 講到咧，包括 eye contact 啊，個面部表情啊，同埋一啲姿勢咧，其實就係都係一個聆聽嘅一個感受裡面會發生嘅，就唔係淨係攞隻耳仔出嚟。所以你話當你同理有一個同理效應嘅時候咧，你係會有一種震嘅感覺嘅。呢個我而家開始試到啊，所以我要知道咩叫同理嘅感受。呢個其實亦都可以講緊話，聆聽其實都有分好多種聆聽嘅。咁其實有一種聆聽咧，亦都叫做同理聆聽嘅 empathetic listening 嘅，係啦。咁同理嘅聆聽咧，你點樣去理解咧？就係當你聽緊你中意嘅嗰首歌嘅時候，你嘅狀態係點噶？沉醉咯，沉醉咯，好似真係周圍淨係得你自己同埋呢首歌咯。冇錯啦，咁所以如果你想同理到人哋嘅時候，人哋講緊嘢嗰陣時候，你係咪沉醉緊喺佢講嘅嘢嗰度啊？定係你喺度諗緊其他嘢？我沉醉緊，得你同我就係呢一間房，甚至乎係 judge 緊對方，然之後準備反抗啦。咁所以其實話 listening、empathetic listening 同理聆聽就係話你同人哋傾緊偈，你係咪真係用緊同理心嘅聆聽咧？你就要問翻自己呢一刻係咪不帶批判地去聽佢講嘢？而不帶批判地去聽佢講嘢嘅感受係點樣嘅咧？包括可能係聽緊一首你好中意歌嘅時候，你係唔會批判嗰首歌噶嘛，淨係聽歌嘅啫嘛。又或者可能你聽緊一個你好鬼死崇拜嘅一個偶像緊講嘢嘅時候，你亦都係 enjoy 嘅，但係你係唔會批判佢講嘢啱定唔啱噶嘛。咁呢一種就係叫做同理嘅聆聽啦，就係你不具批判嘅，你係享受緊佢嘅講嘢，你係真係全神貫注地沉浸喺佢個溝通嗰度。所以好好啊，點解咧？我哋話點樣去試到你最後咧嗰個你係請求人哋幫助定係要求人哋咧？就係話，如果人哋就算係唔好嘅反應對翻你，或者佢回應係拒絕你，你都好似聽緊一首歌咁。你去理解呢首歌，佢呢首歌其實佢喺度講緊乜嘢咧？佢背後嘅需求有啲咩唔滿足？佢背後有咩難處咧？就呢個真係好好嘅一個例子。嗱，最後啦，因為我哋啲時間今晚都差唔多啦，咁咧我就問Vicky 啦，推介下，即係或者再推廣一下，其實咩人係最，即係我都覺得我需唔需要學非暴力溝通啊？你覺得咩人係真係可以認真啲去了解非暴力溝通咧？即係或者唔係話一定要去學晒啲全套嘅，即係了解多啲咧，去呢個非暴力溝通。我覺得只要係人都要學非暴力溝通咯，係啦，即係我唔知呢個係咪答案啦。即係因為其實我都即係譬如嗰啲例子啦。可能大家都記得嘅就係Will Smith 啦，喺嗰個奧斯卡現場咪打佢個 friend 嘅，係啦，其實就係因為個 friend 講佢老婆，咁然之後控制唔到佢個憤怒，咁然之後佢就衝咗上去打佢啊嘛。咁你諗下，如果 Will Smith，因為其實嗰件事一發生嘅時候，我就即刻諗，如果 Will Smith 識得非暴力溝通，或者佢會用非暴力溝通嘅話，應該件事就唔會咁樣發生噶啦，一定就唔係咁暴力啦。所以即係話，如果你係一個天王巨星，好似 Will Smith 咁，你需要學啦，係咪？咁之後，譬如好似另外一個就係微軟啦，即係 Microsoft 微軟最新嘅 CEO， 即係呢成間公司都要學嗰個。係啦，咁其實佢亦都係即係去主張非暴力溝通嘅。咁其實佢入邊咧有一本書叫《刷新 Refresh》，咁其實就係佢寫。咁佢入邊有講到一個真實嘅例子咧，就係佢哋嘅公司嘅一個即係高層啦。咁其實就係同雅虎嘅一個高層開會嘅。咁嗰陣時原因就係因為雅虎咧要唔同佢哋合作啦。咁 suppose 咁就應該係有 conflict 啦，係咪？咁但係咧反而咧佢哋嘅高層就用咗非暴力溝通咧，去同雅虎嘅高層開會，咁就係互相交流翻，就係話喂，究竟其實你嘅需要係啲乜嘢啊？點解你會選擇同我哋即係斷纜嘅？有啲乜嘢其實我哋滿足唔到你嘅需要㗎？不如我哋大家去交流下。然之後咧，其實佢哋嘅高層亦都有同雅虎講就係，其實我哋有咁嘅需要，大家可唔可以咁樣咧？咁其實有時我哋講緊嘅一啲即係做生意嘅 negotiation，
如果你識得非暴力溝通嘅話，你能夠同理到對方嘅需要嘅話，其實你嘅 negotiation skill 都可以贏，即係高幾班。所以其實生意嘅人做天王巨星嘅人，做生意嘅人，其實你要識得呢一個非暴力溝通啦。咁其實譬如好似盧森堡博士喺佢本書入邊亦都有介紹到一個校長，係咪？咁所以做教學嘅人，做老師嘅人，學校真係咧，如果真係佢都係一個好豐盈生命嘅校園啊！喺盧森堡博士裏面，係啦，點樣 enrich 呢個校園？好似頭先我哋講嘅，即係我用咗醫生嘅例子嚟，係嘛？即係醫護人員其實都要學非暴力溝通啦，甚至乎係政府人員，係咪？尤其是喺呢一期嘅 COVID-19，其實如果佢哋識得去用非暴力溝通嘅話，甚至乎佢哋識得用同理心嘅話，佢哋出到嚟去做嗰個即係佢哋嘅現場，即係每一次講緊疫情嘅情況係點，咁就冇咁多不得不啦。佢又或者甚至乎佢要不得不都好，但係你可以想象下，如果政府人員佢能夠講話，我知道而家市民係咁樣，佢能夠講得出嚟嘅需要，但係同一時間佢亦都可以話翻，但係而家政府嘅情況係咁樣，佢亦都會話翻俾你大家嘅理解係。所以而家咧，政府最多只係可以做到咁樣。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已經係非暴力溝通或者同理心嘅一個應用嚟嘅，所以其實做政府嘅人員其實都應該要學噶。簡單啲嚟講，就係人就要學啦。如果你覺得有需要抱住呢個好奇心去了解呢個非暴力溝通，就不妨去真係聽多啲我哋嘅 live 啦。今日都好開心啊 Vicky 真係用好多嘅角度同我哋去即係點講啊？我哋理解呢個非暴力溝通，原來就唔係淨係說書嘅，原來喺好多我哋嘅生活上嘅例子啦，同埋提出一個重點，就係我哋亦都係帶動我哋下一次同再下一次嘅 live， 我哋就係講同理心。下一個 live 咧，我哋就係講點樣用同理心聆聽啊，就係阿 Vicky 頭先帶出嚟噶啦。點樣用全身心去傾聽，就由 Heidi 同 Stephanie 咧就會同我哋去了解咩叫同理心，咩叫同情心。原來我哋以為自己做到同情心已經好叻噶啦，但係原來仲有一樣嘢叫做同理心的力量。咁呢兩個 chapter 咧，我哋就會繼續同大家分享。今晚就好多謝阿 Vicky 咧，亦都好多謝所有嘅觀眾啦，俾好多嘅留言，亦都俾我哋好多嘅回應，去令到我哋今次嘅 live 咧更加全面。好多謝 Vicky 啊，希望有機會再邀請你。好，大家一齊喺呢個非暴力溝通嘅路上努力，加油！拜拜，拜拜。